好噶嘛。咁我唔係有講過咪要講。咁跟住咧，仲有一個咧，係咪我哋可以講埋出嚟嘅咧？而家即係你講個秘密，即係你同我可以，你試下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即係頭先我講話嗰個即係留一手，其實導演臨尾有一個 take 咧，就我加咗一句對白落去嘅，咁係阿哥唔知嘅，咁嗰一下阿哥都好係，我諗就係因為 take 咗呢個表情，就加咗一句話你係啊，你記唔記得你應承過阿媽啲乜嘢？我有一個 shot 係佢聽完佢講呢一句嘢之後，我就都回應咗佢嘅，即係係啊，我為咗我仔，我一定要自私嘅。然之後我係望住個天，我對住阿 Lo 咁樣，係10個米仔。我就你問我自己，所以 that's why 點解要同導演要有咁足嘅溝通嘅原因，就係因為其實我唔係要 serve 我自己作為一個演員表演緊嘅時候有幾 high 啊，其實嗰啲唔係淨係顧住自己嗰啲情感投入，即係我哋演員嚟嘅啫。其實我哋係我哋 part of storytelling。咁我一定要知道究竟佢想睇到啲乜嘢，而 through 劇本啦，佢創作嘅意圖啦，同埋佢一路創作緊嘅時候，因為其實我哋較早前都已經開始有溝通嘅，即係佢寫咗啲嘢又會掉過嚟，然之後我又會問佢點解會咁寫嘅？即係你做咩啊？你嘅生命做咩啊？或者你係咪身邊有啲乜嘢事發生咗？咁佢又會同我講一啲嘢，咁慢慢咁樣 back and forth，我就開始知道大概佢係某一啲狀態嘅嘢，佢會令到佢有感受。其實即係我哋演員表演嘅第一個觀眾就係導演啊嘛。咁其實我係因為我唔知道出咗嚟嘅成片係點嘅，所以我要 serve 嘅係導演。咁所以咪因應住我喺呢一啲種種蛛絲馬跡，我揾到對於呢個戲嘅了解，然之後要求證啦，就係我咁樣睇有冇錯㗎？咁可能會唔係啊，唔係咁樣，唔係呢隻，唔係呢隻，唔係呢隻，又或者係啊就係咁樣。咁慢慢逐步推敲嘅時候，就你可以知道場戲或者成個戲嘅根基係啲乜嘢，而按照住你嘅認知、你嘅根基，然之後你可以預備定啦幾個 choice，而 which is 佢可能睇出嚟佢會有唔同層面上面，但係同時間都幫到個戲嘅主旨嘅一啲選擇。咁都有㗎，你可能準備咗到現場導演同你講，全部都唔係，咁你就要即刻掉㗎啦。咁嗰陣時咪再可能佢哋就會再講多少少，因為點，之前睇咗點，改咗啲乜嘢，所以而家要點。咁所以對於我嚟講，因為我係舞台劇出身啊，我排練慣咗，所以呢一啲嘅溝通對我嚟講就好重要，亦都幫到我好事半功倍咯。喺拍攝嘅時候係咁。